大家好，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一講就係關於我喺英國買第一部電單車嘅分享啊。咁我呢個計劃咧，其實咧都策劃咗成有半年以上噶啦。咁喺上年啦11月開始，我哋就去睇啦。咁啊去邊度睇咧？咁啊最方便啦，上網睇。咁啊去 Facebook 啊，去啲 marketplace 嗰邊去睇下啦，放車嘛。咁啊〜仲有就係去Auto Trader 啦，同埋一啲真係啲 dealer 嘅網頁度睇啦。咁可以揾下。初時我就諗住係想揾啲咩車咧？想揾部Yamaha 啲V-Start 嗰啲650啊，或者1100啊咁樣。我想買啲大 CC 啲啊。咁啊睇下。咁啲價錢咧都唔係平喎，但係咧都揾唔到我想要揾嘅車種嘅。咁因為車類我就鎖定咗係㗎啦，但係個車嗰啲款式咧就冇一架合心水啊。咁啊又再沉澱下，又咁咧就諗下，又睇緊啲哈利又唔係太貴喎。咁7000-8000磅都有交易㗎啦。咁我初時睇下啲單騎啊，一個人話單騎咁樣。咁我就揾一啲哈利嘅 Sporter 啦，睇下啲價錢。咁揾啦，揾到部喎，佢喺喺 list 嗰度咧，我就嗰日落埋去 list 㗎，跟住睇下嗰部車啊，想睇一部真身啊。網上睇到咧就未見到真身啊嘛，就諗住落去睇下個真身係點樣。但係咧落到去個店員同我講話咁啱嗰部車前2日已經俾人買咗啦，無緣啊！但係話唔緊要，佢喺我哋後邊車房嗰度嘛，整緊啊，修整下嘅就交收啦。咁我可以俾你睇下嘅。咁我哋去幾好人啊，帶我哋去睇下啦。哇，真係冇得頂，好吸引啊部車。咁OK 啦，咁再揾過啦。咁就再揾一揾啦。上去方便啲就上去Facebook Marketplace 度去揾下啦。咁點樣揾咧？揾打Harley Davidson 啦，咪去揾。咁好多，其實好多。咁都係啦，呢樣咧就要小心啲啦，因為好多時咧喺marketplace 嗰啲係唔一定係真嘅。咁同埋一啲咧就係有少少我覺得係啦，鬼鬼地嘅，即係唔係好正常。因為有啲車嗰啲車款車齡咧，你一般買咧都係要成5、6、7千咁上下㗎啦啲，但係佢個膽放咧2000、1000零2000喎。咁你一般正常諗都諗到，邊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啊？咁就嗰啲唔睇㗎啦。咁你篤落去，你就算你篤落去嘅嗰個佢條 link 嗰度咧，佢個 Facebook 入邊咧，睇入邊咧，你就知道原來咧係好多車放嘅，淨係放車嘅啫。咁我就鎖定咗呢啲咁嘅 account 咧，就係一啲叫做車房放車嗰啲啦。其實我就唔會去 prefer 去呢啲度買嘅，因為我唔熟㗎嘛。咁我又想揾一啲咧，真係私人想放車啲人嘅。咁我點樣睇到佢係私人係咪真係有冇啲警棍咧？咁我就會去睇咧，佢嗰個 Facebook 咧幾時去set up 嘅。咁有啲嘢大家係25年啦，有啲咧係24年啊、25年先至開始 set up 到出嚟嘅啲咧，我就有少少戒心。呢啲我有少少戒心，我就唔會咁信呢啲嘢。咁我就揾一啲就係話佢係放車，但係咧，入邊咧未必係全部都係車嘅喎，可能係入邊有好多嘅買賣咧係屋企嘅嘢，櫃啊或者衣櫃啊、餐台啊，有機會係放呢啲嘢嘅。咁唔係單止係淨係放車嘅，咁我就會個戒心冇咁強啦，咁樣就會信呢啲多啲啦。但係都係啦，要睇啱車。咁有個經驗啦，咁我就去揾啦。咁我其實我已經鎖定咗啲顏色啊同埋個車種噶啦。咁我就揾啦。咁我揾到有2架喎，2架都係白色嘅，我想要白色嘅哈利。咁我就揾到2架，我 check 個車牌，咁咧有車牌咧係會 show 出嚟嘅，有啲唔 show 出嚟嘅，我就唔會揾啲唔 show 出嚟嘅。咁2架咧都有 show 出車牌嘅，咁我就去 check 佢啦。咁上去DVLA 度去check 佢個車牌啦。咁有一架咧，咦，打個車牌啦，佢冇登記喎，跟住再 check 多幾次咧，都係話冇登記嘅。咁我就呢隻車咧，我就唔會去揀㗎啦。就算係我心儀嗰部exactly 係嗰部啦。咁但係咧，我都唔會揀一部，因為有警棍啊嘛。咁另外一部咧，我 check 啦，咁我就會去
上去DVLA 度 check 佢嗰個嘅資料啦。我哋要點樣去 check 嗰個車牌咧？我就會上去 Google 啦，咁樣去打number plate check 咁樣，我佢就會 show 條 link 咁啊，篤入去到DVLA 入邊咧，就去打嗰個你鎖定嗰個車牌啦，就打個車牌，跟住 check 佢咧。咁喺入邊咧，佢 show 到出嚟嘅 road test 咧有冇喺度啦，同埋佢個MOT pass 唔 pass 啦，有冇登記，最緊要有冇登記。咁咧你就會有初步嘅資料啦。但係如果你覺得呢啲咁嘅初步資料都未係夠咧，咁你再 check 多個去 check 佢 MOT 嘅check。咁你去 check 呢個咧，佢就會再 show 一啲佢個 MOT 嘅個 history 俾你睇。啊，幾時肥過乜嘢啊？幾時 pass 過啊？咁佢一路有會俾啲detail 呢個資料你。咁當然啦，呢啲係免費嘅 checking 咧。咁但係佢再深入啲去揾一啲再深入啲咧。例如有啲網站咧，佢係會付費嘅，有啲付費形式咧，佢就要多啲資料。例如咧，我呢架車咧，我就會去諗佢多啲。哇！咦？呢部車其實係咪財務車啊？咁原來有一樣嘢咧，我喺呢度咧都學咗少少嘢。咁我哋香港咧，咁啲汽車啊，汽車又好，電單車都好啦。咁如果部車你係供緊會嘅，即係未屬於你自己嘅咧，咁個牌簿咧就應該你 keep 咗喺銀行嗰度噶嘛，咁唔會 keep 喺個車主度啊。喺英國咧唔係咁樣噶，原來英國咧佢嘅佢呢度嘅牌簿就係 V5C 嗰度咧，嗰份嘢 V5C 咧。咁如果嗰部車係有上會嘅，係財務嘅，原來嗰份嘢都會喺個車主度嘅喎。咁呢度咧就要大家留意下啦。咁我就因為你未見到個車主，你唔會見到個 V5C 噶嘛，咁我就會去付費去check 佢嗰個再 detail 啲嘅資料啦。例如佢真係個 MOT 啊，幾時啊，行到幾多公里啊，佢有顯示埋幾時去到行到幾多公里，幾多年幾多月行到幾多公里嘅。咁仲有一樣嘢就話，我最重要就係想 check 呢部係咪財務車。點解我要咁重視呢樣嘢咧？因為如果呢部財務車嘅時候咧，你係過唔到戶嘅，咁過唔到戶咧係好撈教嘅。我點樣去揾到呢架車咧？我都向marketplace 去聯絡到佢嘅。咁其實咧，我本人啦都對於呢個 marketplace 去買嘢咧，我都係驚驚地㗎，即係都驚俾人呃㗎嘛。咁所以之前嘅功夫咧要做多少少。咁啊開始要聯絡嘅時候啦，咁啊 send message 俾你話約時間啊，約日期啊，幾點啊，去睇車啦。咁我都有講俾你聽話，喂你個價錢我未必俾到你㗎喎。我要睇下部車個性能啊，或者嗰個質素啊，要點樣我先至俾個價錢你，大概呢個價錢啦，你可唔可以啊？咁佢都覆我話OK 嘅，到時再傾啦咁樣。咁一時有價講嘅。咁啊好啦，咁去到當日啦，咁我哋去到我哋一行咧就有3人啦，我梗係帶埋阿仔去啦，同埋經理人一齊去啦嘛。點解咧？因為咧都分配好晒啲工作噶啦。阿仔做乜角色，經理人去做咩角色嘅。咁到時去到咧就大家就睇翻自己嘅角色去做嘢啦。我哋3個都講定噶啦。去到嗰個位置咧，如果個地方比較偏僻啲啊，或者唔對版咧，我哋就唔去噶啦。咁幸好啦，今次我哋去到嘅時候都係一個住宅嚟嘅，危險性冇咁高啦。咁如果要試車嘅時候，佢又要去到啲比較偏僻嘅地方咧，我哋都唔去噶啦。去到睇車啦，咁睇部車同埋去喺個 Facebook 嗰個張影片啊同埋啲圖畫咧，都配合啊，都係一致嘅，都冇乜古怪嘅。係啦，咁要 check 乜嘢咧？咁check 個車身 number 個 engine number 同嗰份 V5C 嗰個入邊啲資料係咪一致？咁好啦，仲要 check 咧 check 嗰個買家啦，嗰個driving license 啦，佢個名同埋佢響嗰個 V5C 嗰個名一樣啦。咁呢幾樣嘢係好重要嘅，因為如果唔對嘅話咧，你買翻去咧又好拗教同埋好麻煩。到下一部分咯，咁就開始要過戶同埋咧要過錢啊嘛。咁我哋都同個車主講話，我哋會一致咁樣又過錢俾你，同埋一致咁樣去做個過戶啊。咁你 O 唔 OK 啊？咁樣佢話都 OK 嘅，咁去啦。咁我哋就我揾阿仔啦，阿仔就做車輛過戶嗰 part 啦。咁經理人咧就幫我咧就做一啲
銀行過戶啦，過數俾嗰個車主啦。咁呢度啦，又係一個好重點啊！記住唔好過俾唔係車主個名，因為咧有聽過好多故仔噶啦，又話個車主又話我個戶口唔咩依樣嗰樣，過俾我老婆啦，或者過俾我個仔啦，個一樣嘅啫。嗱，喺我個立場講咧，我就一定唔制嘅，因為過戶咧一定係錢就過俾個車主嘅，咁咧就免得日後有拗數啊嘛。佢話你冇過俾我啲錢，唔知去邊度咁樣。咁呢度要大家留意啦。咁好啦，咁呢一 part 咁我做都好順暢去做到啦。咁咁啊，我哋梗係有默契啦，叫阿仔快手啲。咁我哋過錢就繼續過慢啲咧，過晒嗰個過戶啦。咁我哋最後都過埋俾佢啦。咁就咁啊保障翻自己啊嘛。好啦，咁呢一方面文件上嘅嘢搞掂晒咯。咁過戶之後咧，嗰份V5 C 度咧，佢個佢需要搣翻一份新車主嗰份資料俾我哋去 keep 嘅。咁啊嗰份 V5 C 佢就自己 keep， 有份一節仔咧係需要我哋 keep 嘅。嚟到一 part 咧，咁呢個我哋幾時會有新嘅V5 C 咧？就大約呢個程序完結咗之後咧，就一個禮拜內啦，佢又會應該 send 到俾寄到你我屋企噶啦。而家去到邊 part 咧，就係攞車啦，要攞車走啦喎。好啦，咁呢一 part 就係好重要啦。記住，我哋攞車一定要合翻法噶嘛。咁我哋咧就要即時就上網交 road test 啦，呢部車嘅 road test 啦。喂，原來咧啲電單車嘅road test 咧係點樣計咧？如果唔 over 150cc 樓下咧，咁咧就係26磅一年。151至到400cc 嘅電單車咧，就咧57磅一年。401至到600cc 嗰啲電單車咧，87磅一年。到601或以上啦，唔理你幾多啦，就全部收121磅一年啦。咁我呢部咧就係1690啊嘛，所以咧 over 600cc 嘅，咁就要收121磅啦。好啦，另外咧仲要買保險啊嘛，喺英國買保險嘅咧，就我上網 check 啦，都係得嗰四間賣電單車嘅保險嘅。係啦，咁我就揀咗間相對平啲嘅保險，都要成303磅啊，一年，我就係第三保啫喎。因為點解咧？冇 NCD 啊，咁樣就比較貴啲啊，第一年。咁慢慢儲落去啦，咁儲多幾年就比較平啲咯，唯有係咁咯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喺 Marketplace 嘅買電單車嘅經驗嘅分享啦。咁希望啦，大家如果有機會喺Marketplace 買嘢啲，大家都要小心啲啊，未必係個個都咁老實㗎。咁大家之前咧要做多少少準備功夫。好啦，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，拜拜。好，準備開始。點解會再騎上翻部電單車？都有個機會咯。咁嚟到英國，咁咪有個空間同埋有個時間俾我再玩翻呢個電單車啦。咁好開心啦，玩得翻電單車，都好想咧證明到咧自己年紀都大咗啲啦嘛。咁都試下係咪真係可以騎得上部電單車啦？咁證實咗啦，都係可以嘅。咁呢一部咧係我買咗即係人生中咧嘅第三部嘅電單車。咁第一二部咧都係香港。咁香港嗰時後生啲咧就玩嗰啲 DCMP 啊啲啡靈車啊。咁再年紀多少少啦，長咗少少咧就玩一啲Chopper 啦、Yamaha 嘅Viago 啊、535。咁大部車咧都唔會話去到好大。咁呢一部咧就係相對大啲。咁我自己都初時都諗下handle到咧。咁要俾啲時間去練習下。咁但係而家都叫做摸得熟嘅。咁至少因為都有一定嘅揸車年資啊，咁可以應付到嘅，都係要俾啲時間去練習。同埋呢部車佢大部啊，都有翻咁上下重量啊嘛。咁所以喺操控上邊咧係要有多少技巧。佢入啲彎啊，或者點樣去出啲彎咧，要
樣去推介啊？咁啊，始終你有部車有翻咁上下大部啊、重啊，男人個浪漫唔單止係果冷飯啊，電單車都係首選啦。哇！聽到呢啲 engine 聲，啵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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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啵，啊，好震撼啊！喺呢個4、5、6、7、8、9月咧，都係一個好好嘅揸電單車嘅日子啊！我哋今年風和日麗，哇，爽啊！啲風吹埋嚟，咁揸電單車嘅咁吸引就係可以100%你操控住部車，如果唔係咧，部車就有咩事你又會危險好大噶嘛。咁啊，電單車係俾咗男人啊，係咪？男人個操控性咧，好有滿足感啊！哇！你有轉波，跟住左邊有，我聽住啲引擎聲，哇！幾咁震撼！有啲風啊，直接打埋嚟塊面嗰度咧，係好爽噶！你行呢啲咩鄉村嘅小路咧，個感覺就係非常之好，非常之靚。就冇話啲高速公路咧，冇嗰個感覺啊！你而家咁，好似而家咁樣嘅環境咧，好舒服啊！